嘅，係變成07嘅喎你啦。反而拉人話唔識跳舞，好多 perfect 喎。係咪啲高踭鞋出咗事咧？踩唔到啊！咁應該喺你見到個字嘅未到之前就踩定嘅就差唔多啦。好叻喎！你哋睇完幾年之後都識咗啦喎。係啦。咁你隻腳撐過去都需要時間㗎嘛。我基本上呢部機好想同你玩啊，因為咧，我見到一人玩兩個咧，係由角去角嗰啲位咧，你一定要腳長。點會啱到啊？喺度搞。好，你睇呢個幫你嚟做先。好，不如俾啲掌聲鼓勵下兩位啊！嗱，我哋呢個遊戲不如下次繼續玩好唔好？係，過嚟上翻台我哋傾下偈先。玩完嗰種感覺啦，如何咧？覺得？唔容易喎，唔容易，但係你好多 perfect 喎，靠譜喎，即係嘛？係見到啲 error 喎，咁咯。係，係咯，唔好理啊！我好似踩格仔咁。嗱，所以應該方浩文咧就比較上咧有愛心啊，平時見到曱甴唔會踩嗰啲嚟㗎。我見到你見到啲箭嘴都唔會踩落去。所以真係啊，曳啊你。好，嗱咁啊，而家咧我知道咧方浩文同阿 Ryan 咧都預備有啲歌曲俾我哋啦，不如咧就先讓女仔唱先啦。Ryan 喺後邊咧同我研究下支吉他如何先。好，將個台交俾方浩文，俾掌聲鼓勵下。咁啊，今日帶咗兩首歌俾大家嘅，另外一首係第一次唱嘅大歌，咁帶咗一首聽下先啦，第一首嘅派台歌。